好啦，歡迎大家嚟到營養醫療教室啦！今日好開心請到阿文醫生啊，文醫生咧係骨科醫生，咁所以咧文醫生係好專業嘅。但係如果大家有啲咩疾病風險，記住問翻自己嘅醫生啊。文醫生，我好想問你好多問題啊，因為本人咧係中意呢個 snowboard。係咩？我都係喎。你都係啊，好容易斷嘢㗎嘛。係啊。咁咧，我哋呢啲有雞啦，即係啱啱初學者啦，咁啊年紀開始年長，好容易斷骨嘅，係咪啊？又唔係話關年唔年長事嘅，任何人咧去玩即係滑雪活動咧，其實都有機會整親嘅。嗱，而家就雪櫃啦，雪櫃美地啦，咁啊有啲乜嘢地方邊條骨係最容易斷嘅咧？咁要睇下其實我哋話咧就有分嘅喎，睇下你本身玩係 ski 咧，即係玩雙板啦，定係玩 snowboard 啦，定係單板。逐個講啦。係啦，咁其實有得意嘅，有個研究即係有個研究做咗嘅，去即係分辨一下究竟邊樣受傷係同邊樣情況多少少咁樣嘅。咁譬如話單板嘅咧，其實就講緊上半身會多少少受傷嘅喎，即係佢手腕其實係最多嘅。哦，因為佢一撲就咁樣樣。係啦，咁所以咧手腕嘅裂骨咧其實係第一名嘅，係第一名嘅，即係差唔多接近到20% 係最多嘅咁樣。係啦，跟住咁調翻轉，如果譬如話你係雙板嘅咁 ski 嘅話咧，因為唔會話即係下下都係即係跌落地手撐咁樣咧，咁其實下肢嘅受傷就比較多嘅。咁所以反而講話，即係如果即係講到話骨裂嘅話咧，其實講緊除咗肋骨啊以外咧，其實就係即係下肢嘅受傷比較多咁樣，有啲係腳腕有裂骨咁樣。哦，咁其實咧撲咧係咪有個技巧嘅咧？點樣為容易啲冇，即係防止呢個斷嘢有冇嘅咧？咁當然都我哋平時即係做好多球類運動啊，或者打開波做開其他即係有衝刺類嘅運動咧，我哋都會啲人都識㗎啦。你話教要有個適當嘅方法去撲嘅，撲嘅係啱啦。咁但係始終咧撲就即係始終係冇得閒冇得預㗎嘛。咁所以咧有時咧其實講保護緊要啲嘅。哦，咁前有冇分話前撲傷啲定後？如果真係有得講揀嘅時候，咁通常咧話咧有個研究指出咧話，譬如單板為例啦，咁譬如話即係跌親嘅時候手腕咪最易受傷會斷骨嘅。其實最易咧就係喺向後撐嘅時候。咁我哋話你可能知啦，即係講話 heel side 嘅時候，即係個腳踭嗰邊嘅時候就向後撐嘅時候，就比較容易即係真係斷骨嘅。咁仲有啲乜嘢係高危斷骨啊，或者斷韌帶嘅？都好啦，係啦，你講韌帶啦，咁韌帶喺邊度嘅咧？你可唔可以攞條呢條？呢個咩骨嚟㗎？呢個係講到呢個攞你攞起呢個咧，就講少少呢個先。呢個咧鎖骨嚟嘅，咁咧點解專登攞呢個咧？就因為咧其中一樣單板最易受傷嘅骨咧就係鎖骨，即係呢度。又唔係呢度啊？呢個其中一樣都係手腕係第一名，咁呢個咧都係第二、第三名㗎啦，咁樣咯。咁啊又係即係上半身有關，就同即係撞擊有關嘅咁樣。咁另外即係單板都成日有人會嚟睇我，就係話肋骨撞親會斷骨咁樣啦。係點？係啦，咁你頭先提到咯，另外咧韌帶啦，韌帶咧其實就講緊咧最易嗰個咧就係講緊膝頭哥嘅中間位置呢度有個叫前十字韌帶，咁啊成日聽人講㗎啦，咁啊英文叫 ACL 啦。係。咁咧係俾大家睇下先，呢度入邊有一條十字嘅。喺中間位置嘅咁樣啦，係啦。係。咁點解佢叫十字韌帶？就因為佢有分前啦同後啦。咁啊前嗰條咧就比較容易會喺啲扭動嘅即係轉向嘅運動度會易受傷嘅。咁包括即係球類運動啦、足球啦、籃球啦、排球啦。咁另外一個最易嘅就係滑雪啦咁樣。咁啊，不論係單板、雙板號咧都有風險嘅咁樣。咁特別係嗰個研究指出喎，特別係雙板嘅即係 ski 嘅人咧，就特別容易有斷十字韌帶嘅。哦，嗱，你講開呢樣嘢咧，我有少少分享啦。我表姐咧有一次咧，佢滑雪，佢話自己斷咗都唔知，係咪可以咁嘅咧？如果係即係啱啱可以叫做咧裂下慢慢起嗰啲咧，可能就唔知嘅，真係會。但係調翻轉，我見得多比較個案咧，其實就係一下啪聲佢就好覺嘅，即係佢自己聽到一聲好嚴重，佢又痛到飛起咁樣就即係玩唔到啦。任何運動都係嘅，就會瞓咗喺度咁樣。咁如果真係斷咗，咁點算咧？
斷咗就當然要求醫啦。首先就要求醫，係啦，應該當刻第一樣就係要暫停你嘅活動啦，即係如果你滑雪要停啦，打波要停啦咁樣。咁第二樣咧就係你要一個急性處理啦。咁通常受傷後咧隻腳都會即時會浮腫啦，會痛啦咁樣。咁我哋通常話急性嘅處理就可能要固定啦，即係唔好喐太多啦，同埋要敷冰啦。或者如果有啲叫壓力襪可以包住佢，就可以防止佢腫得犀利咁樣啦。咁另外我哋就即時話早啲可以求醫，就睇醫生去睇究竟咩事咁樣。咁因為講到呢個十字韌帶咧，即係前十字韌帶呢個問題咧，其實就本身係對於做運動嘅人嚟講咧就有關重要嘅。因為咧佢係即係愛嚟一個叫定海神針嘅韌帶，即係做運動咧，你想穩陣隻腳穩陣，能夠做到好多動作嘅話咧，就要靠佢嘅咁樣。咁如果冇咗佢咧，咁隻腳會點咧？咁我哋就即係啦，即係我哋俗語講就揈下揈下。咁當然唔會咁誇張，好似你甩咗出嚟咁，即係咁啦。咁但係咧，其實就係你講得好啱，就係揈下揈意思係佢就覺得唔穩陣，即係佢特別係搭上去用起上嚟嘅時候咧，會覺得大髀同小腿咧好似有少少即係分離咁樣嘅，即係嗰種感覺咧係會令到咧嗰個唔啱碼嗰個狀態會喺度嘅。咁你一嚟會影響個表現啦，第二方面咧其實係驚咧第二次咬傷嘅時候咧係令到你有其他組織嘅創傷。咁就你可能聽過話半月板啦，可能聽過啲軟骨啦。咁呢啲嘅組件咧，其實係會因為你再不停地咬下咬下，唔啱啱磨下，可能會揞爛咗嘅。邊度又係嗰個咩半月板咧？又係啦。半月板咧就係呢個模型度都睇到㗎，就係咧你喺關節拎開呢個菠蘿過先。關節中間，關節中間咧，而家喺圖片上咧有兩個藍色嘅嘢咧，就係即係內側同外側咧都有各一個嘅咁樣。咁呢個就半月板。係啦，咁軟骨就更加易理解啦。凡親關節嘅中間嘅負重嘅表面就係一個軟骨嘅位置。你講開呢樣咧又踩正我個營養，我學啦。有好多人咧就買嗰個 glucosamine，嗰個寫中文叫做乜嘢咧？布魯糖胺，就放嗰個軟骨嘅，啱唔啱咧？係咪係人都可以食嘅咧？呢樣嘢其實咧嗰個健康產品咧就個個人都可以食嘅，係啦。冇話食得多嘅，食得多就即係好，即係都冇好多人都會食得好超多嘅，係啦。咁食過量又即係冇乜咁嘅咁啊冇效果啦，係。咁但係即係大家都係比較擔心嘅就係或者關注嘅係咪有冇效果啦咁樣。咁個效果其實就係有啲初期研究就有啲人可能有用嘅咁樣，係嗰個痛感啦，就會有啲幫助咁樣咯。好。咁講翻嗰條韌帶啦，斷咗啦，係咪就要做手術咧？係咪要駁翻佢咧？即刻。係啦，我哋頭先提到前十字韌帶咧，如果佢話真係處理嘅話咧，就要做手術啦。咁我哋做手術咧就講重建嘅，就冇得補翻去嘅，唔同縫衫，即係咧，如果你話衫爛咗，可能即係落針先亂翻去就着得咁樣啦。咁但係咧韌帶咧，即係喺其他地方嘅韌帶咧，都可能有得補嘅。咁但係唯獨是咧喺前十字韌帶咧就冇得補嘅，因為傳統嘅理論咧就係因為佢本身佢位置呢個位置咧就喺個關節入面，咁長年累月其實都有啲關節液係即係積浸住佢咁樣嘅，咁變相嗰個即係嘅修補嗰個發炎反應咧就唔理想，所以變相你聯翻去咧就係靠啲線去維持住佢冇自身嘅愈合嗰個能力，咁就所以其實聯就等於即係冇乜效果，唔長久咁樣。咁所以我哋而家標準即係做法咧就係講話我哋唔要舊嗰條，我哋重新係啊，唔要舊嗰條㗎啦。咁我哋咧就會係自己捐一條筋出嚟。邊度有得捐？有嘅，咁我哋咧，我哋通常話攞大髀後肌嘅其中一條筋腱咧，就可以即係嗰兩嚿細肌肉嘅筋腱咧，其實即係所謂可以犧牲嘅，咁可以拎翻出嚟，咁我拉過一條，咁重新重做一條韌帶俾佢咁樣，咁就可以整翻個功能出嚟，穩陣隻腳可以做翻運動。你一講起筋，我就諗緊呢個牛筋麵嗰啲牛筋，嗰啲牛筋我諗有得補嘅咩？即係兩條其實可以聯翻佢㗎，都可以繼續。如果你話唔係ACL，但係其他嗰啲係真係。如果其他嘅話，咁你爛咗，你其實可能個概念上啦，你可能幻想係你當係一條大纜繩咁樣咯。咁如果譬如係其他地方嘅話，佢真係裂開咗嘅話，咁佢只係分開咗啫。咁我哋咧就要將佢駁翻，即係帶翻埋一齊黐翻住佢嘅話咧，咁佢自己嘅身體嘅愈合能力咧就會幫到手，可以處理到，即係令佢自己愈合翻咁樣咯。咁
做完呢個 ACL 嘅手術之後，有冇啲咩要留意嘅咧？哦，咁呢個就即係好緊要啦，問得好好。最緊要就係復康過程啦。係啦，十字韌帶咧就出名個復康咧係耐嘅，係冇得快嘅。係啦，咁啲咩叫耐咧？咁可能大家朋友都有睇職業嘅運動咁樣，咁都知所有嘅球員啦。如果尤其是足球嗰啲係啦，一有十字韌帶受傷就成季報銷。點解咧？就因為個復康嘅過程咧係冇人能夠縮短嘅。咁通常講緊9個月至1年度。哇！咁點啊？咁嗰9個月喺度做乜嘢啊？要不停做 physio。係啦，做復康療程咯。咁即係我哋分階段嘅。手術後初期，因為嗰個人即係重建嗰條韌帶其實未穩陣嘅話咧，咁我哋做嘅運動量啊，或者嗰個鍛鍊嘅份量都會比較少嘅，即係輕強啲咁樣。咁嗰段時間就可能做啲叫個膝頭哥嘅幅度嘅訓練啊、消腫啊、消痛啊咁樣，同埋提供嘅好嘅環境，等個重建嘅韌帶咧去愈合翻咁樣。3個月打後，等個韌帶已經話同你自己嘅體內嘅組織已經混成一體嘅時候咧，咁你嗰件嘢先係你自己嘅時候咧，先開始逐步增加個運動量咁樣咯。咁到最後嗰個復康階段咧，就大部分都係講緊啲運動類別嘅鍛鍊啦。咁譬如我打籃球嘅，我就做啲有關籃球鍛鍊，係啦。足球嘅就還足球咁樣咯。咁你到真係練到你嗰個腳啦，功能非常之好啦，同另外隻腳嘅力度又差唔多啦，你嘅運動嘅表現又提升翻啦，咁先可以話重返球場咁樣。即係其實係可以好得翻100% 嘅。可以。咁都係一個鼓舞嘅一樣嘢嘅。但係我有聽過嗱，唔知啱唔啱咧？好似可以由佢繼續斷嘅喎，係咪咧？啲十字韌帶。係啊，如果你講緊係一個唔係運動員，係正常一個人。如果你係即係一個人，你唔係諗住做咩運動嘅話咧，其實冇咗前十字韌帶係唔影響行路嘅，即係唔會話冇咗十字韌帶我行唔到路，我跛咗或者我坐輪椅唔會嘅。頭嗰段可能腳腫啊，同嗰段發炎嗰段過程你會過嘅，過咗之後咧，其實你練肌肉嘅話咧，其實係有足夠穩定性，你可以日常生活行路嘅咁樣，係啦。只不過個限制就係你唔應該亦都唔好做運動啦咁樣。非常之好啊！咁啊，有冇啲人係高危人士嘅咧？斷骨或者斷韌帶定係唔關事嘅？係睇運動。咁當然都睇下即係本身幾樣嘅因素啦。第一樣就係病者，即係嗰個病人嘅因素啦。即係我哋話會唔會個人本身係有其他嘅病患，令到啲骨比較脆弱啲啊？咁啊易啲斷骨啦。或者有啲人本身嘅我哋話有啲人係天生個韌帶嗰個柔軟度係高嘅，令到佢嗰啲即係佢可能又做到嘅幅度係比較誇張啲嘅，咁嗰啲人咧其實就有少少接埋嗰啲係啦，高少少風險咧係易啲韌帶係會有受傷嘅。我竟然軟啲嗰啲人係容易啲。係㗎，即係太軟係會即係佢做得一字馬嗰啲就要小心啲啦。即係會易少少，即係會有受傷。咁當然都你要有個創傷先令到有受傷，唔會無端自己斷咗坐喺度斷咗，係啦，唔會嘅咁就係啦。咁另外就頭先我哋講緊一路都講緊話我滑雪啦、運動啊咁樣啦，咁所以咧。其實高危嘅嘢就係嗰個活動咯，即係要做好保護啊！你可能要運動前要拉筋啊，咁如果譬如話涉及高危嘅活動，特別係滑雪，即係要撞擊啊、會跌啊呢啲，咁我哋即係我同我啲朋友講話，一定要堅持佢哋要做好安全措施㗎啦。例如乜嘢咧？戴頭盔、戴護腕，係啦，戴護 pat 呢度得唔得？呢度都要㗎，係咪？呢度要同埋我見到人哋嗰啲咧，你有冇見過啊？隻龜擺屁股得唔得㗎？得，其實都得㗎，都可以嘅，係啦。不過外置，即係我哋講話外置嘅護具啦，即係佢個龜係外置啊嘛，有機會即係整下甩咗嗰下，即係跌嗰下佢都甩咗咁樣。就龜還龜，個屁股還屁股。係啦，咁啊個龜你跌落地下諗住砸落隻龜，點知就你個龜就喺側邊咁，你自己就跌咗落地下，咁就冇咁理想。都會容易斷。咁有冇啲咩預防嘅方法咧？即係除咗即係唔係嗰一刻嘅預防，譬如拉筋啊、戴龜嗰啲啊。平時有冇啲乜嘢我哋可以做可以預防呢件事？亦都可以平時做少少，即係我哋話肌肉嘅鍛鍊咯，確保肌肉啊、關節嘅活動能力啊，咁呢啲係即係身體嘅整體狀況去配合你做嗰個比較
高要求嘅運動。好啦，真係非常之多謝你啊，文醫生。去到最後啦，你覺得有啲乜嘢想同我哋啲運動員啊，想做運動員嘅人士啊，去講關於呢個骨骼嘅健康啊，或者有咩預防嘅嘢啦？咁都係幾方面啦，即係凡親骨嘅或者肌肉嘅健康咧，最緊要都係有適當嘅即係嘅鍛鍊咯，係啦。咁啊鍛鍊多即係鍛鍊好嘅話，肌肉咧能夠幫助到關節啦，係啦，關節又會穩陣啲啦，咁又會少啲創傷啦咁樣。咁另外就即係通常我哋都會即係提倡即係話可能即係飲食都要食多啲即係均衡飲食啊，係啦，多啲蛋白質啊咁樣咯。係啊，真係多謝晒你文醫生講呢句咧。講到呢一度咧，我哋下一集咧再有文醫生同我哋講呢個骨骼嘅健康啊，咁我又講一講嗰啲健康嘅營養啦。講到尾咧，大家真係要均衡嘅營養，保持一個良好嘅體重啊。太重嘅人士咧，係咪容易斷啲嘅咧？太重嘅人士就未必容易斷，唔關事嘅，不過可能會易啲跌啫。易啲跌，係啦，未必容易斷，就易啲跌，唔係咁容易balance到，係咪？咁係啊，所以要食得好，做運動做得好，咁跟住咧，我哋就保護翻自己啦。最緊要做運動嘅時候。好啦，今日講到呢度，多謝晒你啊，明醫生。多謝。我哋下次再傾過。好啦，拜拜。拜拜。